今日係8月4號，2020星期二。各位大家好，我係 Boyce 王，一個紐約電影人。今日颱風來襲 ，Tri-State 咧都唔多唔少咧，就係俾破壞嘅。好多樹木咧，即係被吹倒啦，引致咧係好多區咧就冇電嘅。即係嗰啲樹咧，有啲係楞住啲 cable 啊嘛。咁有啲地方咧，仲可能係冧一排嗰啲咧，即係冧一排幾個咁樣咧，要停電幾日嘅，都幾大鑊嘅。咁好彩咧，今次咧淨係啲風好猛啦。咁即係 City 咧就係啲雨水咧，即係唔係話多到好誇張，但係有啲州咧，即係 Tri-State 嗰度有啲州咧，依然都係水浸，好似康州咁咧，就有啲地方就浸得好勁嘅，即係浸得好似幾深下嘅。長島嗰啲海灘咧，即係不論嗰啲咩天氣咧，幾好幾壞咧，即係甚至乎惡劣都好咧，就係都會見到咧，有啲係即係啲人喺個沙灘上面嗰啲沙上面去趁熱鬧嘅，唔怕死嘅，即係啲浪好急嘅。好白頭浪啊咁樣，照有人喺度企喺個沙灘嗰度黐住海邊啊咁樣。咁颱風過咗咧，聽日咧即係又會見到另外一班人去海灘㗎，因為聽日好天啊，又曬太陽玩水啊咁咧。個海灘係即係嗰啲人潮係唔會停嘅。咁今日咧，因為嗰個颱風即係吹咗成日啦，所以咧嗰啲溫度咧就降低咗嘅。就算濕度唔低咧，感覺咧都係即係冇咁溫暖嘅，舒服好多嘅，舒服好多嘅。但係到翻聽日咧，就變翻夏天咁樣，平常正常嘅溫度啦，又會變翻好溫暖。咁今日咧好多嗰啲樹木咧，即係俾颱風吹低咗啦。即係都係因為有啲即係本身咧泊響嗰個樹木旁邊嗰啲車咧，就俾吹斷咗嗰啲樹木咧，就壓咗落嚟啦，就壓爛咗架車嘅。咁連帶咧就壓死埋車入邊啲人嘅，因為嗰啲車有啲有人嘅。咁因為啲樹木咧都好大好粗下嘅，都有好似係有幾單咁嘅 case， 即係話壓到啲車入邊有人咁樣壓瓜咗咁樣嘅，即係咁啱得咁巧。咁距離大選咧，大約仲有3個月左右啦。咁今年係2個即係長者啦，鬥角力啦係。咁一個咧，即係候選人咧，選得到咧，即係都唔知有冇嗰個魄力咧，係做到4年啦，甚至乎8年啦。一個咧就係諗到乜就做乜嘅。咁2個咧，邊個做總統都係有利有弊嘅。咁雖然咧係拜登係做咗8年嘅副總統啦。但係佢喺做副總統嗰個時候咧，即係都已經係周身病啊，好多病痛嘅。而且咧，隨住嗰個總統換屆，即係奧巴馬換屆咧，到依家已經4年㗎啦。即係佢4年咧係離開咗呢個副總統呢個 title 已經係4年。基本上咧有好多嘢咧已經係變咗唔一樣。咁兼且咧，拜登喺手上咧有幾單醜聞，又有性騷擾咁樣嘅。另外咧，川普當然係即係現任總統啦。我本人咧就唔覺得佢做總統有幾突出啦。
即係一路佢嘅角色咧都係強人啊、大佬角色即係大傻咁嘅角色嘅。但係咧，不過即係最近咧，即係講喺個疫情咧，咁佢做一啲即係稍為 OK 啲咧，即係佢簽咗即係第一輪同埋第二輪嘅1200蚊嘅 Hero 啦。咁又簽咗即係前電嗰個緊急失業救濟金嘅600蚊啦。而第二輪咧都係有下文嘅，即係佢都算係做翻一啲有幫助市民嘅嘢啦，而唔係話好似之前咁一面倒啦。咁兩個候選人咧，咁一個咧選到咧做到嘅話咧，都即係4年咁樣講無風無浪嘅，咁都80幾歲嘅。咁一個咧就冇乜影響啦，即係做埋都未到80嘅，都係70零咁樣啦。咁一個選到嘅話咧，如果連任即係做8年冇乜嘢即係問題嘅話咧，即係做到尾嘅時候咧，都好鬼老㗎啦，做到即係80幾歲。咁會唔會即係話做錯咗啲總統嘅決定咧？同埋有冇即係去到埋尾嘅時候嘅能力得唔得咧？咁另一個咧，即係選到嘅話咧，無論如何咧，都係做翻4年嘅啫，就要離任㗎啦，冇得留低嘅。咁究竟咧邊個係3個月之後會做到總統咧？咁大家咧就要猜下啦，都幾過癮嘅呢個問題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奇怪，即係話嗰個拜登咧，即係選到而家就嚟要3個月就要即係要選出嚟啦。但係佢個副手，即係佢個副總統咧，係仲未有人選嘅。即係我覺得埋到去仲有100日，你都仲未搞掂呢啲嘢。我覺得即係話，即係選到佢嘅話咧，都係烏龍百出嘅。我覺得係。雖然我唔係好中意川普嘅，但係咧，即係你冇得揀嘅話，你總要揀一個咧。我唔會揀拜登。咁今日咧，幾乎所有咧，即係坐外面做生意嗰啲食店咧，大部分都係冇辦法開門啦，做唔到生意。即係因為實在係太危險啦，大風啊、大雨啊，咁所以呢啲餐館咧又少咗1日嘅收入㗎啦。咁另外咧嗰個火車地鐵同一啲嗰啲架空橋都唔可以運作嘅，因為咧火車同埋地鐵咧都有即係吹跌咗嗰啲樹木咧，係攔住嗰個鐵路嘅。而嗰啲架空橋咧，因為太高啲風吹埋嘅時候咧，佢會搖得好緊要。咁俾啲風吹住嘅時候，就搖得好緊要。所以咧，佢亦都係即係暫時而家開翻㗎啦，即係講話應該開翻㗎啦。但係咧，即係最勁嗰陣時咧，就係閂咗嘅。咁總括嚟講咧，今日咧即係成個即係呢個風咧，應該聽日就吹走咗㗎啦。咁佢成個咧，即係吹埋嚟咧，由即係由南美嗰邊吹啦，一路吹到 Florida North Carolina Virginia 咁樣吹上嚟 New Jersey New York 跟住咧再吹上去康州Boston 加拿大咁吹嘅，一路吹過去。咁嘅影響沿途影響咗好多個州。咁同埋咧，佢係即係 New Jersey 同埋嗰個 New Jersey 都有幾個龍捲風嘅。即係佢引發咗幾個龍捲風，你空曠嘅地方嗰啲低氣壓好勁嗰啲咧，咁佢有龍捲風啦。咁咧就個影響力都好大嘅。成個 Tri-State 咧，嗰啲
樹木咧就已經倒塌咗好多㗎啦。我相信咧係應該要搞，可能要搞幾日先至完全復原嘅，即係好威力都好強嘅。咁我今日咧就分享到呢度。咁如果大家喜歡嘅話，就係俾個 like；更加喜歡咧就 share subscribe。我哋下一次再見。